大家好，今日我咧要介紹一隻嘅勞力嘅手錶。咁呢隻錶就 Oyster Perpetual 嘅36mm 嘅。咁呢錶其實做得都幾特別嘅，因為我覺得佢係一個就 Oyster Perpetual 同埋 Datejust 混合體啊。點解咁講呢？因為佢一個就 Datejust 獨有嘅呢個就狗牙圈啦，18K 狗牙圈嚟嘅。咁其他佢就 Oyster Perpetual 配置嘅36mm 錶徑，一個就銀白色嘅錶面啦。咁啊呢個就比較銀白銀灰咁上下啦。羅馬數目字啊，咁1至11，咁皇冠係12點位，立體嘅皇冠嚟嘅。咁另外啊，佢喺每一個時錶嗰度有粒好細嘅石啊，石字嚟嘅嗱，所以都幾高級啦。咁就 Oyster Perpetual 呢個字喺呢度啦。咁啊勞力士啊天文台嘅認證啦，入個18K 白金嗰個狗牙圈，狗牙圈都算係幾銳利幾好嘅。一個就OP 個錶殼啦，咁就側邊就拋光，呢個就拉絲打磨，勞力士嘥咗個框啦。36mm 亦都係恰到好處，好多人都啱嘅。咁啊，旋入式嘅呢個錶底啦，一個就勞力士嘅自動機芯3130嘅，咁呢個機芯都係 OP 用嘅。係啦，咁亦都係當然有天文台認證啦，一條就3格嘅蠔色帶啦，咁呢個帶就拉絲打磨。係啦，咁一個就呢個就沙橋，因為呢隻錶就應該就大約就2010幾年咁上下啦，因為單錶一隻嘅，咁啊一個就個扣啦，都非常之實淨啦，亦都好實嘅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啊36mm上手其實都非常之唔錯嘅，亦都好多人都啱戴，同埋男士女士戴都啱嘅。咁我上手又俾大家睇睇先啦，上手咁樣嘅，係啦。總之呢個錶其實又好過 OP 啦，咁啊 OP 就冇咗呢個18K圈啦，呢個圈都有啲性價比嘅，係啦，咁就單錶一隻，冇客冇證，4萬蚊嘅，係啦，咁條帶就都算有翻幾長下啦，咁睇亦都好值嘅，係啦，咁啊中意朋友可以 WhatsApp 我咧93391858嘅，多謝各位。